嗱，我哋今次咧做一棵聖誕樹係比較容易做嘅，只需要係用呢種籃或者普通嘅籃都得㗎。咁咧，我哋就黐住佢啦，咁翹，係啦，翹住佢。咁然後咧喺呢度咧黐一黐佢，剩翻嗰啲咧可以剪咗佢啦，剩翻啲啦可以剪咗佢。跟住咧，我哋喺中間咧加一粒星星落去。然後喺底嗰度咧加一塊圓形嘅紙皮喺下底，完成嘅作品就變咗咁樣。同埋咧，我哋可以加少少波波俾佢，咁就比較 colourful 啲咯。OK， 我哋就完成咗一棵聖誕樹啦。